等待着下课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着是你考验。有点深，有深入都有脑海，耳朵整理一次，耳朵小师傅大享受。其實大部分鋪頭都係有開嘅，整理一次，咁亦都係好多香港人上嚟。来来来，高山网鲜点，高开高喜，两肉香甜，果肉饱满，口感细腻，甜而不腻。蛋包黄肉，精选优质黄肉留点，保证北京肉都市美味。外小肥肉一斤，来个榴莲补鸡。人啊！哎呀，好搞笑！見到個青蛙人，唔知佢係賣青蛙定係派咧？可唔可以跟住佢？好搞笑啊！青蛙人喺前面啊！我哋睇住佢行開啦。哇！但係都好熱鬧。哇！行到呢邊人就好多，翻到嚟，哇，好多人啊呢邊。哦，有人賣呢啲小玩具，幾得意喎！哦，你咪話嗰間 mini show 嚟，係啦。好多人買呢啲玩具。仲有唔少得嘅氣球啦，嚟睇下，有卡哇超哦。啊！呢間 mini show 超級大間。我好似話開咗幾日啫喎，咁我哋入去睇下。我唔知鋪頭俾唔俾影啊，所以就 post 下先啦。啱啱喺呢一間新開嘅 mini show land度走出嚟，原先想影嘅，但係超級多人，人逼人咁樣，所以就冇開機啦。呢邊都好熱鬧。啊！呢間X 特步係咩嚟？市场的这倍速度，把它装到美妆全上和合了。
我哋而家行去食街睇下。啊！頭先嗰間呢啲蘇寧，佢其實入邊係有成3層㗎，但係超級多人又超級熱，哇！有人係賣啲小玩具。太陽廣場。前面就係東門町美食街。佢呢隻熊係咪真㗎？係咪真嘅咧？定係假嘅咧？啲人摸下佢，佢又識得喐喐嘅喎。究竟佢係點嘅咧？好啊！我哋向住東門町美食街進發，睇下有啲乜嘢。其實我呢度都係第一次嚟。好多人，好多人，睇下，超級多人。美食街，哇！呢邊人山人海，真係好似香港過年嘅時候。哇！好正啊，全部都係賣緊啲串燒。味道，大人小孩都爱吃的章鱼小丸子，来到我们不吃章鱼小丸子，来自章鱼小丸子，好吃不腻，帮助大家节日品尝。哇！真係好多街邊檔喎，有呢啲生果。穿过去啊！面全辣的包开包熟，不好吃不用钱。对，连人手一个。那个是不够了。清甜可口，新鲜美味，很好喝哦。其實每一家都好多人幫襯。鮮榨現賣，百分百原汁原味。我估應該都幾好味。来看一下正宗的北京烤。哇！有財神喎。嚇！買嘢。係啊。花甲酸辣粉啊！等佢掛杯。食咗咯。火爆魷魚20蚊5串，哇，好平啊！你做乜鬼嘢？咪俾唔晒？係啊。想買味。20蚊8串添喎。係啊。係啊。哇！飛埋一眼喎，睇嚟就〜
有成條街都係食嘢。哦，砂鍋粥喎呢邊。咁我哋好快又兜翻出嚟，兜咗一個圈，但係都係人山人海。哇！賣大樹菠蘿，呢度有㗎，呢度出翻去咯。口感香很浓的，这些互相又解，很难按照各有口齿的节奏。烤呢杯香腸喎，哦，冇菠蘿魚嗰啲嘅咩？我哋而家又行翻出嚟，行咗一個圈。哇！冰糖葫蘆啊！神要推荐的，和气糖葫芦说的沙头山的满的童年回忆。超級快咁樣就行咗個圈啦，咁就因為我哋本身食咗嘢，咁原先想嚟試下啲嘢食嘅，但係就太飽啦，食唔落。謝謝你。咁今日快閃嘅老街站就俾大家睇下初四究竟有幾多人上咗嚟啦。咁其實都好多國內嘅人嘅，除咗香港人之外，我諗一半半到啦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視頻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，拜拜。